做人好似點做都唔啱咁。你唔計較，人哋又話你死蠢；你計較，人哋又話你孤寒；你醒少少，人哋又話你古古惑惑。你對人好啲，人哋又話你傻嘅。唔理你有幾好，總會有人妒忌你；唔理你點做點圓滑，總有人喺背後講你嘅不是。其實人哋點評價唔重要，只要自己問心無愧，就唔使理嗰啲流言蜚語。